喂，hello 大家好。咁上一條片就我唔記得就呢個踢人啦，咁呢條片就要還翻數啦，係咪先？唔係還翻數，只係咁我問過啲 friend 咁諗多次啦，咁係啦，咁同埋包埋嗰條數啦，係咪先？咁就係啦，諗多次啦，好。咁今次我哋要做好大嘅頭，啊！咁我而家開咗盆水，咁就好啦，嚟啦！一、二、三，好啦，整啦，咦！做乜嘢？係重啊，好啦。哇！佢做咩啊？啲係濕晒啦，我玩啦哇！有種細嘅，好。濕晒。哇！係熟㗎。好。哇！做乜嘢啊？濕晒啊！係啦。咁咧，首先我第一個踢人啦。咁第一個踢係邊個咧？第一個我就要踢 Matthew 一定玩得嚟。咁邊個咧？不過係啦，第二個 Michael， 不過你可能都唔知佢係邊個 Michael，咁佢都要玩。第三個呢個咧，可能佢都唔知嘅，不過算啦，踢住先啦，係咪先？咁叫佢叫咩名咧？第三個就係 Boas， 都係我朋友嚟嘅，不過可能你都唔知，係啊。哇！咁我而家都要沖翻個涼先。今日係咁多，拜拜。